我叫曾鏡雄，咁1981年初咧，我就嚟咗新加坡啦。咁我哋初嗰時嚟真係好辛苦㗎，一日起碼14-15個鐘，年中無休，眨下眼幾十年啦。佢喺新加坡被稱為御廚，因為佢曾經參與製作大大小小嘅國宴。曾經有一次啦，我哋新加坡國父阿李生喺我哋嘅酒店嗰度擺咗個80大壽，當時咧就我幫佢做咗啲菜，咁好幸運啦，咁啊個個都好開心。佢認為一位成功嘅廚師最重要係追求創新，不斷求變。我哋起點係粵菜起家，但係當我哋去到世界各地或者去到某個階段嘅時候，係要演變同埋改良。如果唔係，你永遠都企咗人哋後邊，唔喺人哋前邊。星期四晚開 TV77台。